自家做出嚟啲五七包咧，成香潤滑，分量十足，熱啲凍熟食變散糖。哇，喜姐準備咗一枱材料嘅，今日整咩靚餸啊？嗱，sauce咧係最識咧，嘅五七包好食嘅，咁你係做邊嘅色啦叫？嗱，咁你準備係用五卜啦、生蠔啊、五春啦、五肚、五腸，放啲五肉去。再加啲配菜咧，即係金針菇咯、挑牙咯。嗱，啲五腸五肚咧已經洗乾淨嚟嘅，加咧再放啲鹽嚟炸佢。嗱，睇啲五卜咧，已經放啲鹽嚟，放啲鹽，放啲蒜嚟咧，加啲洗佢出乾淨嘅。嗱，啲生蠔咧，深熟放鹽落，放啲蒜嚟。五卜同生蠔咧，同樣攞起嚟慢慢炸下佢，炸乾淨啲五卜咧，先會開始蒸串佢。蒸串佢就按多次係好燒嘅。嗱，啲五肉咧係未乾淨嘅，啲五肉咧最香嘅。嗱，而家洗乾淨啲材料咧，先係焯下水嘅嚇，蔥啊、薑啊，放落去焯一下，慢香嘅。洗好啲生蠔、五肚、五卜咧，即放埋一齊焯下嘅。放落去之後咧，即放隻拍椒嚟，搞到拍椒撇一聲。嗱，放落咧唔使焯咁久嘅，1分鐘啊，焯熟下自己出嚟嘅。焯嘅水罐咧，先可以流香起來啦。全部天然熱嘅嘅幾樣。啲五春咧，同樣係焯嘅，放薑葱嚟，多啲五春嚟。所以加啲隻椒啦，啲五春咧放落之後，等佢水乾咧，等佢喺五春熟啊，其實定添下鹹嘅。嗱，加啲五肉咧，再放啲蒜嚟，撈下佢咧，如果冇識整爛，嗰容易整，個蒜撈潤下佢。啲五咧放生蒜撈潤之後咧，先可以整下佢啦。嗱，嘅包撈肉放落整下佢，放落啲五落咧冇肉佢，等整啦，等陣翻進來嚇。嗱，準備好啲配菜咧，先係苦攞啲盆帶來，好均勻嘅。將洋葱咧，先加啲洋葱落嚟。啲五咧整咧，佢兩邊金黃咧，先可以夾香嚟啦。嗱，啲五春咧炒熟之後咧，再放整香啊佢。五春咧，整得佢兩邊金黃咧，先可以倒埋配菜落去，整好啲五咧，先可以揀埋落嚟啊。嗱，咁樣咧係要用呢個香味扣五料，呢個扣五料咧，出3種香味嘅，要酸香啦、香辣啦，還有甜椒啦。最適合我哋廣東人食嘅咧，就係呢個酸香哦。咁就做個酸香嚟食嘅嚇。大家咧係再做啲扣五料嘅，人家放卤肉咧放薑蒜爆香嘅，放扣五料咧，先可以做3件五嘅。咁樣咧係容易爆食嘅喎，全部係倒埋落啊，後放 pan 咧，唔使其他配料嘅，放落咧都係炒香啊嘅。嗱，加炒香咧，先可以加啲水落嚟啊，喺佢哋即係試溫水啊。煮乾之後咧，啲五卜啊、生蠔啊、肚五腸都可以加埋落煮下佢，放落咧煮乾啦就可以啦。就可以倒上盤啦。哇！加啲芹菜酸粒嚟，加啲隻芝麻嚟，好香，真甜啲嘅肉嚟。哇，上鍋啦！哇，整生蠔試下先。好嘅喎。味道好好。嫩滑。哇，都好食。生蠔要嫩滑，五卜咧，鮮五卜嘅。呢個係五卜嘅。聽到出去按好食誒？唔係，係好食過出去嘅。食多啲啊！下次要做下。好，好食。哇，各位最中意食五腸食嘅。好味啊！自家做五七包咧，8門都唔錯喎，全國人食咧1、2、3、8門。自家做乾淨衛生，大家中意就等等支持下佢哦。